佢可能會有好多你而家都冇辦法超越嘅嘢喺度。神奇咧，而家啲音樂真係流。一般做得黑膠嘅咧，都唔會係好難嘅音樂。我聽講 TFBOYS 都有黑膠唱片喎。Hello， 我係阿信，我係一個咁呢張咧係我花3000蚊喺網路上邊購買嘅一個盲盒黑膠。咁究竟佢拆開咗之後咧係賺同埋蝕咧，我係唔 care 嘅。OK， 記得點讚、評論同埋關注。我仲有攞出嚟，喂，乜鬼嘢啊？好似鬼咩嘢啊？我真係唔知咩鬼嘢嚟喎，但係都幾風韻猶存啦。跟住呢隻係Just嘅混合體嚟，應該係。點解寫日文嘅？有啲係日產回流噶嘛。喂，呢張好睇喎。好神奇啊！呢啲通常咧啲人攬住啲吉他咧，小音音咁嘅款咧就。哎呀，哇！呢張好嘢喎，呢張係 George Benson， 我點解張嘢會黐住喺中間？呢張我又唔知乜嘢。呢張又係好嘢，吹薩克斯嘅 fusion 類。你隔離隻貓係最傻嘅。阿菜，你開琴行開咗幾耐啊？差唔多10年。仲好冇做。我選擇拒絕回答。如果靠音樂嚟賺錢啊，真係好似冇乜辦法咯。聽到啲音樂會有啲靈感嘅，不論你係新人啦，定係老春，因為好似呢啲70-80年代嘅，佢可能會有好多你而家都冇辦法超越嘅嘢喺度。神奇咧，而家啲音樂真係流。我唔知邊個，仲寫咗啲好嘢、好靚嘅日文仔喺度咯，好神奇。幾條麻甩佬又唔着衫又唔食啊，好多神奇嘢嚇。除咗膠帶純打鼓唔從到飛起咧？唔會嘅，佢基本上咧係一啲爵士歌，然後咧可能支咪或者混音嘅時候咧放喺隻鼓度近啲，就將個混大聲啲咁樣，聽得清楚啲，就咁簡單。呢度又有個打鼓喎，奧邊征夫，唔知咩嚟嘅，好似係彈吉他嘅，年尾咁樣遮住咗佢塊面。個 shop 粉紅色嘅呢張專輯，咁呢度可以順便講一講啦。黑膠咧就唔一定係黑色嘅，透明啊、紅色啊、藍色啊、紫色啊，乜鬼色都得嘅。一般嚟講嘅話，黑色嘅膠片比較好保存，因為一張黑膠平均可以放好似係100年。我買翻嚟啲黑膠就已經係7幾年啊，甚至係6幾年啊嘅黑膠嚟，5幾年都好可能會有。咁咧佢洗乾淨之後咧，依然播放係沒有任何問題嘅。買好多膠帶翻嚟聽。我啊，係啊，定係你啊？你啊，我啊，買翻嚟聽咯。第一、第二就係而家呢度又可以做免費試聽咁樣啊嘛。即係如果你好得閒嘅，冇嘢做嘅，咁咪過嚟聽黑膠咯。多啲聽音樂，永遠都好嘅。咁可能我覺得有啲人老師，我冇錢聽黑膠啊。唔會㗎，其實黑膠而家好平，有時候你上網咧，可能40-50蚊都有交易㗎啦。咁當然佢唔係嗰啲當紅主流嗰啲啦。Jazz 嘅話咧係會一般嚟講喺黑膠入邊係會比較貴啲嘅。即係識聽都聽 Jazz 啦，就好似識黑膠唱片其實點解會值得買咧？半黑膠嘅成本係比較高啲嘅，佢就唔同 CD 啊或者係磁帶咁樣。隨便錄好一個叫做數據版嘅話咧，就可以刻落去。黑膠嘅話咧，佢係用物理嘅一個鐵嘅磁管啦，叫做母帶啦，咁樣可以一張張咁樣刻出嚟。一般做得黑膠嘅咧，都唔會係好難嘅音樂。我聽講 TFBOYS 都有黑膠唱片，咁就比較得閒啲啦，近年嚟。咁咧就染上咗聽黑膠嘅呢個樂習。買咗幾十張翻嚟之後咧，就好似一發不可收拾咁咯。喺入邊其實係揾到好多靈感啊，同埋一啲古時候以為係我哋自己寫嘅音樂，因為我哋自己我哋包括係香港啊，或者係更加內地嘅地方寫嘅音樂，喺70年代、80年代、60年代嘅一啲黑膠唱片上邊聽得到。跟住我再查翻個時間咧，發現我哋嗰啲歌唔係我哋自己嘅，原來我哋借翻嚟嘅。係啊，冇錯，所以就發現一啲啲真實嘅事情咁樣咯。其實我呢度係一間琴行嚟，咁樣咧，因為我自己聽黑膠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就會增加個項目，就係一啲黑膠嘅試聽啦，或者係一啲黑膠。咁歡迎大家啦，多啲去實體店度行一行啦，嗰啲真正實體店嘅實體店行一行。冇錯，有啲嘢係假嘅。咁我呢度係
可以學琴啦，可以踢黑膠啦，可以過嚟 hea 下啦。但係咧就呢度冇提供咩咖啡啊飲品嗰啲喎。幾時自己開始做咖啡？我一頭冇腦嘅時候就開始做。咁呢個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有冇影到出邊有條雞翼？然後咧，耶！耶。